我長大嘅地方就喺中國嘅廣州，我細細個就學蔡李佛嘅。咁我係1967年嚟香港，1968年咧就參加邵氏動作演員訓練班第一期嘅。咁啊，同狄龍、陳觀泰啊、白彪、高雄啊、楊澤林啊、鄧光榮係同期同班嘅師兄弟。咁啊，訓練咗1年之後咧，咁啊就69年咧就參加唐佳嘅。後來劉家良加入嘅嗰個團隊，張徹嗰個團隊做龍虎武師替身。咁啊，後來3至4年之後，我啊做動作武術指導啦。咁啊，77年第一部做導演。咁啊，而家蔡李佛喺世界咧，應該有幾十萬人仲玩緊嘅而家。咁我就係有幸跟過蔡李佛第3的傳陳瑤池玩過嘅，跟過陳瑤池就喺始祖館江門新會嗰度啊，經梅香有著名嘅就係得返6個人，我係其中一個啊。咁啊個年紀就係個個都70幾歲以上㗎啦，即係咁樣係啦。但係我仲唔認老，仲要繼續拍落去啊。第一代陳響公。第2代陳官伯，第3代陳瑤池。我細細個喺廣州有幸跟過佢學。我跟佢嗰時咧超過係70歲到㗎啦。咁啊嗰時就係因為係亦都冇而家咁豐富，又話上網啊、打手機啊冇。嗰時係冇乜嘢玩嘅。咁啊覺得功夫就係自己中意。咁因為我爸爸咧亦都係一個功夫愛好者嚟嘅。咁我就有幸就通過個師兄介紹我，咁啊跟去入門跟玩蔡李佛，即係咁樣。其實咧我就係做龍虎武師，就係早期跟訓練1968年、69年就跟唐佳㗎啦。跟咗年幾咧，咁啊劉家良翻入嚟，都係幫張徹2個武術指導嘅。咁當時喺邵氏咧，咁啊喺香港嘅電影嚟講，佢2個武術指導咧係好有影響力嘅。咁啊嗰時係啊包括啊成龍啊、洪金寶啊，佢哋都係好多上嚟邵氏跟啊韓英傑啊走啊散啊做龍虎武師啊，即係咁樣。咁啊當年我哋喺邵氏公司咧，亦都見過李小龍2、3次嘅。張徹導演咧就其實咧個人咧，佢哋譬如我開早班，佢係中午先嚟拍嘅。咁啊好多時咧就我哋係早班裏邊咧等到佢中午嚟，咁啊然後咧就係拍咧，佢就一定每日都超時㗎啦。咁啊佢係佢嘅生活習慣。可能人哋話佢朝頭早咧，佢就度完訓練鏡頭啊先嚟片場拍嘅。咁當時佢係得令，咁所以邵逸夫老闆咧都冇炸佢型嘅，即係咁啊。我哋亦都拍過好多邵氏導演嘅，好似係楚原啊、黃峰啊，係啊，黃峰啊，好多導演我哋都拍過嘅。我哋都走去做過龍虎武師啊。咁我拍張徹嗰度劉家良啊，我都兼埋嗰啲細角色嘅演員啊做啊，即係咁樣咯，係啦。教就冇乜特別係個別教嘅，但係我哋感受到個個都有個個導演嘅長處嘅風格啊。咁啊各有各嘅，我哋喺從中感覺佢哋嘅分鏡頭啊、畫面啊、個節奏啊，咁我哋從中學多唔少啊，即係咁咯，係。咁啊，鄭佩佩嗰個年代咧就係稱為女俠啦，邵氏公司嘅。咁我哋係好多時係同佢對打啦，即係做下把啦，即係咁樣係啦。咁啊，狄龍咧即係因為考訓練班啊，咁嘅好似陳觀泰啊、白彪啊，包括李修賢啊，佢哋比較就適合做演員啦，即係咁講。咁我哋都合作好多嘅。咁就係。仲有其他嘅，好似姜大衛就合作更加多啦。姜大衛係啦，因為係狄龍、張徹佢哋2個銀壇鐵漢啦。
兩個即係拍檔好多，我哋合作得最多姜大衛係啦。咁啊曾經我記憶中咧拍一部張徹嘅電影咧，我就係上位同佢對打，我就唔小心，可能大家個動作快慢嘅問題就刺傷咗我眼，當時我都好驚嘅啫咁，有個咁嘅趣事係啦。姜大衛咧佢就係一個好靈活，一個就係好有天分一個演員嚟嘅。即係咁嘅，你感覺嘅係喜感都好足嘅。咁啊，狄龍咧就係鐵漢就出嚟嘅形象就比較硬彬彬啲。咁啊，曾經喺嗰個年代咧，狄龍已經係提議用實打實㗎啦，即係拳拳要到肉嘅。咁我哋曾經有個龍虎武師咧，咁啊而家移民咗美國，咁啊好多年失聯㗎啦。曾經俾佢打到咧一拳一腳咧，痛到入尾喺個廁所度喊嘅。咁我就無意中撞入廁所，點解見到佢喺度喊？佢話好痛啊！即係咪呢個趣事嚟嘅？咁啊嗰個年代已經係曾經想流行呢啲實打實嘅。咁啊，但係講翻轉頭咧，咁啊嗰個年代就話袁和平都係跟張徹導演嘅，佢亦都係跟唐街劉家良，佢係做龍虎武師嘅。但係袁和平成功嘅地方咧，佢就唔使實打實，即係唔係好危險嘅動作。佢就會設計好多附帶嘅道具、佈景結合埋嘅情節去拍。所以當到而家，袁和平都係一個好成功嘅一個武術導演啊。咁啊，蛇學丹心鄭九州，我就去台灣做武術指導嘅一部電影。咁啊，譚道良隻腳，佢係學跆拳道係好犀利，個個知㗎啦。咁啊，孟非咧，佢考邵氏公司。嗰時張徹美琪、邵氏美琪就叫做長工公司，咁啊我有份考孟非嘅，佢亦都係喺大陸廣州嚟嘅。咁我嘅第一部片咧就小拳王，我就有份去泰國，佢第一部主演嘅。咁啊譚道良咧就玩蛇形，咁啊就係孟非玩殼形，我就因為喺國內學過蛇形、殼形對策。我話將我所學嘅就套落個電影裏邊嘅，所以個片頭係我武術導演，你睇得咗係我個風格嘅。咁其實咧就我哋當時就去台灣做武術指導嘅時候咧，咁啊我哋台灣當時嘅龍虎武師替身咧，好多京班戲班出藝校出嚟嘅，咁啊佢哋好多都關得好犀利嘅。咁我哋係半途出身咧。我哋唔係翻筋斗，唔係京班出身咧，咁我哋亦必須要靠功夫去咁所以佢哋都喺台灣嘅時候，我哋都能夠即係立足嘅，即係咁樣啦嚇。Only recently has it actually been called Kung Fu. There are many different styles. 咁啊，因為新型拳法要步拍咧，我第一部係戚冠軍。揾我做導演嘅，我第一部導演合作嘅，咁啊就因為之前我同戚冠軍我做武術導演指導咧，做過幾部，所以佢又好深信我嘅，咁我就通過我就揾到孟非梁家仁嗰啲去參與包括係游天龍參與演出嘅，咁我就係、我知道我記憶中咧。我強調梁家仁同黃龍威有場就雨中，梁家仁擔遮嘅，你搶到我把遮咧，即係話你個功夫叻，我就利用個雨景去襯作當時武打嘅氣氛嘅個場面嘅，咁其實都幾驚嘅，第一次做導演，因為你除咗武打方面，你結合埋好多文戲文場武戲都要兼顧即係咁，又要個劇本即係吸唔吸引觀眾咧，咁好多考慮咯。都喺戰戰兢兢裏邊上陣嘅，即係咁樣係啦。I hope one day you'll become a success. I don't like to see you being punished, but take it like a man. A hero must learn to endure suffering. 我就喺台灣留咗幾年拍，咁就1979年翻嚟香港，咁協理公司嘅製片咧就揾我同我傾。叫我揾梁家仁，咁就拍部民初動作片。咁我當時就係梁家仁同我咧之前合作過幾部戲嘅，高飛黃龍威嗰啲係好兄弟嚟嘅。
咁所以我就係諗到拍《識英雄重英雄》呢部動作片啦。其實功夫喜劇動作咧，即係呢個動作片嗰時都好興嘅，尤其呢個民初動作片。咁所以嗰個時候我哋就係高飛又學過蔡李佛嘅，梁家仁咧就又玩過空手道，又拍過詠春嗰啲電影，所以動作好靚嘅。黃龍威咧亦都係有動作出身嘅，咁所以佢哋嗰個三個佢哋合作咧係對於功夫式佢哋打出嘅譬如係十形嘅動物嘅十形咧，佢哋拍得出嗰種味道嘅。其實梁家仁咧就係喺拍呢部戲之前，佢已經係拍過幾部主角㗎啦。咁所以喺動作方面，佢哋都係當時嚟講都係頂尖嘅人才嚟㗎。其實梁家仁所謂唔識功夫咧，佢係應該玩過係空手道啊之類，同埋佢拍過呢個詠春啊、贊先生啊、佛山贊先生。咁佢係一個領悟能力好強嘅一個演員嚟嘅。佢就喺片場一邊拍一邊學，所以嚟講好多動作係難唔到佢嘅。咁高飛咧亦都係拍動作片張徹嗰個時候出身嘅，黃龍威更加係嘅。咁所以佢哋三個嚟講就係好融洽喺動作方面嘅夾方面好融洽嘅。嗰時佢已經係同邵氏公司應該係冇約㗎啦。咁黃龍威咧就係傳説中咧佢功夫好犀利嘅，佢一腳可以打到個沙包咧好似飛起嘅，所以佢好重嘅，佢好重手嘅。咁所以黃龍威就係同埋佢拍過劉家良嘅戲，所以喺佢功夫嘅味道好濃嘅。咁第一人選我哋大家係好朋友好兄弟，當然諗到佢啦，即係咁樣嚇。What's all the hurry? Where are you going at this hour? Oh, I told them to deliver some food to the refugees. Let's go inside and talk. Chief, it's not necessary. What are you doing? 嗰部片應該係拍咗2個月左右啦。咁當時嗰個獨立公司都係因為不值所限啊。咁嗰個年代係我估計係百零萬到啦。嗰個年代係咯。其實個靈感嗰個劇本嘅寫法咧，西片其實受西片個感染其實好少嘅，因為嗰時係外國嘅市場咧係中意睇動作功夫動作片。咁所以我哋係喺每場裏邊個動作設計咧有一定嘅容量嘅，譬如打幾多分鐘啊，咁適合外國嘅市場啊，咁係咁樣設計啦，係咯。咁嗰時咧聽傳説咧海外市場咧，譬如買動作片咧，譬如你打得太少咧，就嗰啲片商咁就係個價錢定得唔高嘅。咁你又打得長，又打得多，又打得好嘅，咁先係吸引個市場嗰個即係買家，即係咁咯。通常你咧佢嚟香港買片咧係睇咗試片，滿意啦，咁先同你講價錢嘅咧。Bastard! Are you saying that I stole it? Where'd you get it from? They belong to me, buddy. Not your concern. 咁當然我哋係想拍到佢兩個係好融洽嘅喜劇一個好兄弟，而係共同去對付呢個黑勢力即係咁樣嘅反派嘅勢力咁咯。江導應該係嚟自台灣嘅演員嚟嘅。咁喺張徹時候，我哋都合作好多㗎。佢主要演反派為主嘅。咁所以我哋喺邵氏公司嗰時已經係識㗎啦。咁我哋成為好朋友。咁當然我哋搞獨立公司製作，即係話順理成章，我哋咪揾佢客串做反派啫咁啦，係咯。其實宋金來咧，佢外號有個電影嘅名藝名叫做大細眼，亦都係我哋嘅好朋友好兄弟。咁陳小龍係粵劇出身嘅，咁我亦都係一個好朋友。咁順理成章，我哋係當然喺好多動作方面咧，個個都有俾意見嘅，包括我阿高飛梁家仁黃龍威咁大家係好融洽去製作一部電影，完成一部電影啦，即係咁。度招係好多意見嘅，係啦。咁雖然係宋金來佢係度咁，但係我哋旁邊都會有好多意見加入去，咁大家就好融洽去完成一個場面嘅動作即係咁。
宋金來呢個外號呢個藝名叫大細眼嚇，咁佢就係佢喺粵劇界裏邊，佢係一個音樂組出身嘅，咁佢就但係個人就係好聰明，好聰明咁佢就係亦都係喺影視方面佢落過功夫，咁喺動作方面我哋喺茶餘飯後我哋都有傾下點樣每場戲點拍咁樣咁，佢都提供好多意見啦，即係咁啊，係啦。So you two are in this together. 咁就係功夫，所謂功夫你又要每部戲有個新嘅設計咯，新嘅意咯。咁我呢部強調係動物十型，咁我裏邊佢哋有幾個係高飛打馬型，梁家仁龍型，黃龍威就豹型，咁我打出動物嘅形狀出嚟，咁同埋係希望有創新，俾觀眾一個創新嘅動作畫面出現咁咧。其實嗰個年代咧就係香港電影主要就係功夫動作加喜劇，同埋希望吸引觀眾去追落去睇，咁佢有咁嘅興趣咯。所以喜感係動作係當年功夫香港電影嘅主要元素嚟嘅。Steel Jaws! I am Golden Jaws. Steel Jaws is my brother. He's still working for James Bond. Huh? James Bond? Roger Moore. Oh, that Bond! 咁其實我哋都好參考好多外國片嘅，好萊塢就法國意大利咁我哋不斷去睇片，喺從中去揾啲靈感咁即係咁樣啦。其實我講到真係最中意譬如係高飛同梁家仁做過推車咁高飛個出場嗰啲造型Excuse me. Hey, what do you want to? I told you I'm closed today. Huh? Unicorn Valley. The Unicorn. Right, I'll take you. 同埋 ending 我好中意，佢哋打出動物嘅形狀出嚟即係唔同一般嗰種去即係由頭打到尾咁中間有啲停頓有啲喜劇有啲介紹佢哋兄弟之間嗰種輕鬆點對付個反派嗰啲咁嘅動作嗰啲表情即係咁咯。最難忘就係佢哋我哋當時大家拍呢部片都好融洽，大家都提意見，就希望喺呢部片俾香港電影就係一個比較突出創新嘅希望出嚟俾觀眾一個新嘅體會，即係咁樣係咯。咁我哋強調就喺個竹林裏邊打嘅，咁竹林裏邊咧，咁裏邊當然係有吊威也少少啦。咁其實其他主要都係佢哋嘅真功夫嘅表現咯。咁就喺輕鬆中去梁家仁同高飛聯手去打敗反派黃龍威即係咁樣，就喺打鬥中加啲喜感落去，即係嗰種兄弟情咁樣。He'll be no problem. Maybe tricky. I'll watch this. You play with him, huh? All right. 如果我諗翻轉頭，應該都有一個星期到啦，係咯。因為嗰時獨立公司咧，跟住個成本製作去啦，所以一部片你有唔同，有啲大嘅電影製作一個 ending 都拍個幾兩個月，咁我哋budget所限咁所以只能夠係拍幾日必須要完成嘅 ending即係咁啦。困難就係睇住個budget去做啦，咁希望拍出個同一般嘅動作片啦，當時嘅港產片台灣好多呢類片嘅，咁你能夠希望能夠異軍突出吸引嘅個市場，票房就一般，因為當時都好多動作片湧現出嚟嘅，咁就係即係不幸中咧，就係因為拍完呢部片呢個老細吳先生翻去印尼，咁所以喺宣傳造勢方面就係疏忽咗，即係咁樣係。我聽聞就喺外國反而反應好好嘅，即係呢部片係咯。高飛梁家仁我哋拍咩《天堂夢》後期拍《禿鷹檔案》即係我哋拍好多戲，我後期啲戲都一直有聯繫，黃龍威都有合作嘅，即係咁係咯。好傷心咯，因為高飛比我早去台灣發展，我去台灣嗰時候咧，我就係同佢同居嘅，咁大家就係好兄弟，
咁我哋一直合作咧，都我嘅戲有佢，佢嘅戲都係揾我即係做動作導演啊咁啊參與咁樣係咯，好兄弟嚟，好傷心，好傷心啊！估唔到佢咁快走啦，係咯。咁啊，以前嘅功夫所謂動作片、功夫片咧，就係一個鏡頭可能打20-30招嘅一個鏡頭落，而家就2-3下一個鏡頭係短一個剪接咁啊剪出嚟嘅。咁啊，而家做動作演員應該就好過以前咧，即係容易做嘅以前啲動作演員嘅。以前你冇底啊，根本你拍唔到嘅。所以以前我哋拍一個鏡頭咧，可能 NG 20-30次嘅，啲演員好辛苦嘅，即係咁啊。咁而家嘅動作咧，因為係為咗個畫面設計好睇，同埋係剪輯上比較快速。動作2-3下一招，2-3招就一個鏡頭，咁所以嚟講就係，就算你拍出嚟點好到，觀眾認為你都係假嘅。咁啊，以前個功夫動作片，觀眾睇到演員本身嘅真功夫，即係咁樣。如果講動作方面，我都幾中意呢部動作嘅呢個功夫動作片嘅，係咯。